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萬象郡柏岸一套南向3房2廳2廁業主度假屋。我哋可以見到嘅呢個係餐客一體嘅單位啦。咁佢已經係有部分家私喺度嘅。咁我哋買部分家私家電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噶啦。然至呢邊左邊就係一個廚房。我哋廚房呢，佢嘅配套已經係齊全嘅。咁我望出去嗰邊呢，就有個生活露台啦。我哋呢個單位嘅採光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跟住鏡頭可以睇下我哋嘅園林景觀。我哋望出去可以望到個山景啦，對面可以望到二期嘅別墅景觀啦，同埋我哋全個園林景觀嘅。左邊仲可以望到山景同埋田園景觀嘅，非常之靚仔嘅嚇。我哋呢個單位呢，交通方便啦，樓下有車可以返到香港荃灣太子嘅。咁我哋10分鐘生活圈可以去到大潤發1+1，同埋咧6分鐘時間可以去到我哋嘅三甲醫院同埋中山溫泉，非常之方便㗎。樓下配套非常齊全嘅。第一個客房南向，採光非常之好嘅。咁跟住呢邊係客廁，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呢邊咧就有一個細嘅客房啦。咁我哋呢個客房佢望出去景觀咧就係山景同埋田園景觀啦。咁跟住落嚟呢個係套間，我哋套間咧個採光非常之好㗎，係做到乾濕分離啦。咁我哋個房可以做到一個大衣櫃啦，同埋三邊落床位嘅大床啦，同樣係南向嘅內園景觀。我哋呢個單位係107方嘅3房2廳2廁業主度假屋嘅。目前售價僅需要86萬嘅啫，感興趣嘅朋友仔記得關注 Kelly， 帶你過嚟現場了解下啦。